用咗啊！佢講好好用啊！梗係好用啦！我呢個係石墨烯嚟㗎，有乜嘢好啊？呢個石墨烯，我使唔使講鳩就俾你哋知啊？我同你講，只要你呢個石墨烯咧，佢針對咧我哋啲唔好嘅嘢嘅，只要你唔好嘅石墨烯幾貴啊，好撚齊貴，佢醫傾㗎，但係佢入到我哋呢度咧，用到我哋呢個我哋嘅醫療器械嚟㗎，只要你個閪仔呢度攰嗰度攰，呢度冤嗰度冤咧，你貼鳩齊佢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幾多錢啊？幾多錢一份啊59.9啊，59蚊9毫子，佢幾多盒啊，6盒。 6盒，10蚊一盒，笑到你死啦！你行去買啊！你好啊，三家姐。喂，係我嗰日咪話俾你聽，我老公嗰個髖關節咧，黐咗嘅，佢而家暫時嚟講，佢貼咗2日，佢嗰個消炎止痛藥已經唔使食。我都話俾你知佢好好噶啦，因為呢個石墨烯咧，你睇下佢可以着燈嘅。我哋有塊有支燈泡咧，佢可以撳落去崩咁着嘅。但係我唔識得點樣去做實驗啊！我呢度本來有燈泡嘅。佢真係燒到炎咯！佢起碼阿亮仔，你有冇燈泡啊？我嗰個燈泡冇咗電啊！屌你真係！嗰日阿 Micky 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喺現場演示過俾佢睇，佢都睇到時着時唔着嘅。阿盞燈唔夠電啦。但係盞燈唔夠電啊，唔好意思，因為佢抌落去咧，佢就會着；抌落去佢就會着嘅。咁我哋呢個咧係59蚊90盒啊，一盒就有6貼啊，係咪6貼啊？一盒係6貼，佢裏邊有2小包，每小包裏邊有3貼，總共一盒係有6貼嘅。好好用啊！如果你覺得過敏嘅，你用2塊，你退翻佢啊，因為我唔擔保你會唔會敏，係咪？每個人嘅皮膚都唔一樣，好似阿三家姐咁，我話俾你知，你配合我哋嘅安糖軟骨素嚟食，你真係你唔使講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只要你買過我嘅安糖嘅，你再配合呢個嚟貼嘅，我相信啊，你錄乜嘢嚇？你試錄我媽嘅膝蓋啊，人哋黃金有行唔到路㗎啦。你可以。因為咧，我老公咧，佢要食嗰啲消炎止痛藥係好傷肝噶，醫生都話盡量食少啲噶。但係如果食少啲嘅就直接要貼啦。佢而家貼咗呢個就係而家你已經有2日唔使食消炎止痛藥啦。香港都可以拍㗎，佢有嗰個咩㗎嘛，佢有一個集運倉㗎嘛，剩翻16份咋。嗱呢個阿爬3啊，反饋一下嚇，貴妃米好好食，我都話俾你知好好食㗎啦。你要我你哋咩？你哋我又冇錢賺嘅，你哋有春用啊嗱。呢個小圓，我想問下你咧，頭先嗰個艾灸嗰個咧，出聲字嗱，你係咪咁樣啊？你諗住咁樣啊？腳眼啊直頭，唔係腰痛，你試下咯。你用呢個，你唔好拍挨嗰嚿嚇，挨嗰嚿唔係拍腰痛嘅，你拍呢嚿好啊。剩翻10啊。係腰痛、頸椎痛，跟住同埋咧，我哋啲關節痛、膝關節啊乜嘢嗰啲地方痛嘅，即係你有痛嘅話咧，你可以要試下呢個石墨烯嘅。咁如果佢呢個石墨烯咧，如果你菠蘿蓋唔好嘅，你試菠蘿蓋嘅就用呢嚿嘢，呢嚿嘢熱㗎，佢會發熱咧，將啲艾咪去我哋啲乜嘢嘅，你就可以直接咧箍落去我哋嘅膝頭哥嗰度，我哋個膝頭哥嗰度。成日都拗柴啊，成日都碌街咧。你開咗㗎嘛？咁即係成日都唔好㗎嘛，我就係要嚟。你聽啊，痛到腫晒啦！大肚婆唔可以用嘅，因為入邊係艾草嚟㗎，係真正嘅艾草嚟㗎。你拍嘅59蚊嘅，59蚊嘅拍嗰度嚇，拍嗰條腰骨啊之類㗎嚇。呢個乜水嚟㗎？呢個7864，做乜鬼係7864？有幾多塊啊？你講邊度啊？你講邊度啊？我唔知道你喎。小丸堅州可以啊，民以食為天。如果你堅州乜嘢嘅話咧，你就用呢個啊。做乜嘢啊？7864。你用㗎，我之前買過俾我媽用啊。你講乜嘢？7640啊？你話乜嘢？背脊痛得唔得？貼呢個，只能夠貼呢個。我呢個咧係貼膝頭蓋嘅。係。嗰個係貼風濕，呢一個就係消炎。係，我呢個係貼膝頭蓋嘅嗰個艾草，專業貼膝頭蓋嘅，唔係貼其他嘅。如果你背有問題嘅，你貼呢個。係啊，之前我買咗嗰個石墨烯俾我媽貼個背啊，手痛都係貼呢個。貼咗好好啊。手同背都得係咪？係，你可以試下，我都話俾你知啦。你試幾塊唔啱咪退咗翻嚟係啦。啊，最好噶啦呢啲嘢，買呢啲嘢最好就係咁樣噶啦。
應該腳板底嘅筋膜炎都得，乜嘢啊？腳板底嘅筋膜炎啊，呢個你可以試下，你可以咁樣去包係啊住，如果你唔自在嘅消炎啊嘛。因為呢個石迷烯真係好好噶，好多老人家試過啦，唔單止你哋噶啦，好多好多嘅老人家試過貼咗落去。嗱，你睇睇，係啦，呢啲筋膜炎啊，你好好用嘅真係。係啊，我阿媽啊貼就睡覺啊，好舒服啊。佢講一日貼幾個鐘啊？4個鐘已經夠晒啦，大佬！你換一塊你幾錢啊？59蚊9啊，幾貼啊？59蚊9六黐落去啊，59蚊9咧，佢6包係咪先？6包一盒有10貼6貼636貼啊，貼到你半貼到你自己乜嘢啦？我又跟住我講錯嘢，我一陣話貼到你半生半死，就是這個道理。嗰啲閪佬全部鬧我。你呢個，因為呢個咧，我平時我自己啊，因為之前嘅時候咧，我都好嚴重嘅個肩頸啊，我個肩頸係好嚴重，包括我去按嘅時候咧，嗰個有一個北京嘅嗰個副院長佢過到嚟咧，佢摸咗下我條頸，佢都話我比較嚴重，因為我成日低頭做嘢啊，跟住咧我貼咗都係有作用嘅，我貼咗條頸嗰度，我一塊咧係貼喺條頸，另一塊咧貼喺個肩，我係左肩同埋我貼有個脊椎。你膝蓋嗰條膝頭哥嗰度咧。